歡迎大家收睇 JL Channel 乒乓由我教導，我係乒乓波教練林教練 Jeffrey。2025年全港公開乒乓球單項錦標賽啱啱順利完成，其中有一場幾矚目亦爆個小冷門嘅賽事呢，就係女子甲組嘅8強賽事啊！由而家面向鏡頭黃色衫嘅呢，就係呢個港隊小將蘇梓彤啊，對我哋嘅另一位大師姐啊，港隊嘅女將伍詠琳啊。咁啊，伍詠琳喺較早之前喺冰超聯啊都有個好嘅表現啊。咁今次嘅賽事嘅結果係點樣呢？馬上為大家揭曉。JL Channel 乒乓由我教導。好啦，嚟到第二局啊，咁啊啱啱發球呢就係黃色衫蘇梓彤，咁背向鏡頭藍色衫就係左手環板嘅就係伍詠琳啦。咁啊見到個分數都有啲分差啊，哇！伍詠琳一個側身啊，咁啊蘇梓彤冇招架之力啊，咁睇嚟呢局呢，咁伍詠琳都應該勝券在握啦，冇錯啦，就一板短台嘅冇乜轉嘅下旋，咁啊蘇梓彤一擺之下失咗，咁去到呢個情況，蘇梓彤點樣扭轉局勢呢？蘇梓彤扭轉局勢咧，主要靠兩招主要發球啊！咁第一招嘅發球咧，就係開一個勾手式，開一個比較偏短台近網嘅發球啊！咁大家都知道，伍詠琳嘅長球比較好啊，尤其是第二局咧，蘇梓彤咧輸得比較多啊！咁啊喺教練教導之下咧，扭轉局勢就係開一個勾手式嘅短台，咁變咗咧伍詠琳唔係咁易上手，呢個係第一招嘅發球。蘇梓彤第二招嘅扭轉局勢嘅發球呢，就開一個比較高拋嘅轉與不轉發球啊！咁佢嘅發球呢，都係以短台近網為主啊，有時會開一個短台嘅反手小三角，亦都有時會開伍詠琳嘅正手短台小三角。總之就係偏短台就轉與不轉，甚至係冇乜力嘅發球啊！咁因為對付長球比較好嘅球員，能夠發球扭轉局勢呢，就只有一招，就開一個比較近網嘅發球。咁以上呢，就係為大家簡單分析下點樣透過一個發球嘅戰術變化。咁我之前講過就係對付短球近台比較好嘅呢，咁當然開長球為主啦。咁調翻轉啦，對付對方長球比較好嘅球員呢，咁當然計開短台發球為主啦。咁希望今次嘅分析幫到大家。如果大家遇到咩問題，歡迎 email 俾我，中意就俾個 like 同埋分享，同埋訂閱我嘅 JL Channel 頻道。我哋下集見。